咧同你講一講 sector and cone。咁一開始咧，同你哋溫習下咩叫 cone，咩叫 sector 先啦。首先一個 cone咧，其實就好似一個雪糕筒咁嘅形狀，你見到一個 cone好似個雪糕筒咁樣，個底係圓形嘅，個頂咧有一個尖端，呢啲咧就叫做一個 cone啦。或者我哋數學上叫佢做一個圓錐體，圓錐體 OK。咁一個圓錐體有啲乜嘢嘅邊長，或者有啲乜嘢嘅 terminologies 嘅名要我哋記住嘅呢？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知道圓錐體佢個底嘅英文係叫咩啦？佢嘅英文就叫做 base 啦，base 就係佢個底啦。咁呢個底咧係一個圓形嚟㗎嘛，圓形一定有半徑㗎。個底嘅半徑咧，我哋就叫佢做 base radius，通常會用細楷 R 去表示嘅。咁一個圓錐體嘅高度咧就叫佢做 h 啦，亦即係佢 height 啦。咁其實基本上知道呢兩條邊嘅邊長咧，就可以知道呢個圓錐體嘅形狀係點㗎啦，就已經固定咗成個圓錐體嘅形狀㗎啦。咁但係點解我哋會叫多一條邊 slant height L 咧？就因為咧呢條 slant height L 咧陣間咧你就會明白，佢就因為佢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喺 cone 同埋 sector 嘅轉換嘅過程入邊，所以會特登起多個名 slant height 俾佢啦。咁你知道其實我哋揾到個 height 同埋嗰個 base radius 就自動可以透過畢氏定理揾埋個 slant height 㗎啦，所以我話基本上只要知道個高度同埋個圓圈嘅半徑咧，咁就已經係知道咗呢個關於 cone 嘅所有嘅資訊啦。咁我哋去睇一睇下一個形狀啦 sector。sector 咧其實中文叫線形，因為佢咧就好似一把線咁樣，但係其實咧通常我就會將佢諗成係一個 pizza 咁嘅形狀啊，因為咧 pizza 呢個形狀咧更加能夠反映到一個 sector 嘅 properties， 就係咧其實佢係圓形嘅一部分，只不過俾人切開咗啫。OK，咁其實咧我哋唔單止得 pizza 呢個形狀係一個 sector 啦，佢可以係半塊 pizza 啦，係嘛？亦都可以係大半塊 pizza 嘅喎。只要佢係圓形嘅一部分，佢就係一個 sector， 一個線形㗎啦。咁關於一個 sector 又有啲乜嘢嘅線啊或者角度，我哋應該記得咧。首先我哋最關注嘅係佢嘅 radius 半徑啦。咁通常呢個半徑我哋為咗區分同頭先個半徑做翻區分咧，我哋用大楷 R 嘅。而另一樣嘢我哋關心嘅就係呢個 sector 佢呢個 interior angle 啦，佢呢個角度啦。呢個角度我哋通常會用 theta 去表示嘅。咁另外咧有一個英文字大家要識嘅就係 arc 啦，就係講緊呢一個 sector 嘅弧長啊，弧長 O 唔 OK 啊？咁通常呢個長度咧我哋會叫佢做 S， 用 S 去表示嘅。咁呢個就係關於 sector 嘅所有嘅資訊啦。跟住落嚟咧，就想說服大家一件事，就係咧一個 cone 同一個 sector 其實係可以互相轉換嘅。一齊嚟睇一睇呢一條片啦。咁而家台面上咧就 show 到兩個唔同高矮肥瘦嘅 cone 啦。呢個咧就尖不甩少少嘅，高一啲嘅，好似個雪糕筒咁。呢個咧就扁一啲、肥一啲嘅，你見到係咪啊？好扁嘅，但係佢都係一個 cone 嚟嘅嚇。因為佢都係一個圓錐體，係咪？佢個底都係一個圓形，而佢個頂都係一個尖端嚟嘅。咁而家咧，我就會展開佢哋咧，俾你睇下咧。其實佢咧都係一個 sector 嚟嘅喎。展開佢先，咁啊攤翻開啦。你見到咧，其實佢係一個 sector 嘅形狀。咁呢一個咧 sector 咧，你見到佢角度比較細啦，所以佢接出嚟嘅 cone咧就會比較尖、比較高啦。而呢個 sector 咧，呢個 sector 咧剪出嚟咧，你見到佢咧係一個好大塊嘅 pizza 咁樣嘅，係咪？佢角度非常之大，大過180度，所以佢接出嚟嘅 cone咧就比較矮、比較肥啦。咁呢個係兩個嘅例子啦。咁相信你睇完條片都應該俾我說服到，其實 sector 同 cone 係同一樣嘢嚟嘅。只要將一個 sector 將佢接翻彎佢咧，佢就會變成一個 cone 啦。而只要將一個 cone剪開佢攤翻平咧，佢就會變成一個 sector 啦。當然啦，佢哋接出嚟嗰個 cone咧，佢個 base 咧係冇封口㗎啦，係咪？咁啊，好似一個雪糕筒咁樣，佢唔會封咗口㗎嘛。咁而家咧，既然兩樣嘢係互相相等嘅，咁一定有啲邊長係可以互相轉化㗎啦。一齊嚟睇一睇呢一條片，睇一睇邊一啲嘅邊長其實係可以相等嘅先。咁而家咧，我拎咗 sector 啦，你見到我將呢個 sector 嘅 radius 油咗紅色啦。我將佢接翻咗一個 cone 先，將佢接翻咗一個 cone，我將佢包翻起身。你見到咧，其實咧
個 sector 嘅 radius 即係個 cone 嘅乜嘢啊？即係個 cone 嘅斜邊咯，即係嗰個 cone 嘅斜邊咯，係咪？因為你見到我接翻起身，係咪？我接翻起身先，就由佢呢度打直成條斜邊都係紅色啊嘛。sector 嘅 radius 就係個 cone 嘅斜邊。咁就算係咁肥嘅呢個 sector 一樣嘅啫。我先將佢個 radius 咧油成紅色先。OK。然後咧，我將佢接翻咗一個 cone，你見到就算佢好肥都好啦，佢嘅 sector radius 咧都係等於佢個 cone 嘅 slant height， 佢個 cone 嘅斜邊嘅，O 唔 OK？得唔得？咁第二個要點咧就係咧，佢個 sector 嘅呢一個 arc 呢個 arc length 咧，然後將佢油翻咗紅色先，係啦。呢個 arc length 咧其實咧即係個 cone 嘅乜嘢咧？即係個 cone個 base 嘅 circumference 係個 cone 嘅 base 嘅 circumference， 你見到成個底，佢個底嘅圓周嘅長度就係呢一個 sector 嘅 arc length 啦。O 唔 OK？嗱，就算係一個好肥嘅 sector 都一樣啦，甩咗一嚿添，唔緊要。呢個好肥嘅 sector，我哋將佢個 arc length 油做紅色先，將個 arc length 油做紅色先。咁樣油啊！成個 arc length 油咗做紅色啦，係咪？成個 arc length 油咗做紅色啦，然後將佢接翻咗一個 cone。咁你見到咧，其實個 cone 個底個 base 佢嘅圓周咧，就係呢一個 sector 嘅 arc length 啦。O 唔 OK 啊？呢兩樣嘢記住佢啦。咁相信頭先呢條片已經好清楚咁展示到，其實一個 sector 佢嘅 radius 就係一個 cone 嘅 slant height 啦，而一個 sector 佢嘅 arc length 咧就係個 cone 嘅 base 嘅 circumference 啦，亦即係佢個底嘅圓周。咁所以我哋要記住呢兩條好重要嘅等式，因為呢兩條等式會貫穿全課嘅，喺之後嘅 proof 同埋一啲嘅公式嘅推導入邊都會不斷咁用到啦。咁所以大家唔該啦，你如果記唔住，自己揾張紙剪個 sector 出嚟接一接，好似我咁樣做，咁其實你就會好清楚深刻咁樣記住咗㗎啦。如果唔記得嘅話咧，你就隨時望翻抄翻低條公式望翻佢啦，令到自己深刻啲記住兩條公式先。咁而呢一課其實佢考嚟考去，無論啲題目點樣千變萬化都好啦，但係萬變都不離其宗。考嚟考去考呢兩樣嘢嘅啫，就係題目會俾一個關於個 cone 嘅 information 俾你，就要你揾翻佢所對應嘅 sector 嘅資料。又或者調翻轉會俾一個 sector 嘅資料俾你，叫你揾翻佢對應嘅 cone 嘅資料。只要你呢兩個箭嘴都可以暢通無阻咁樣做到咧，基本上任何呢一課嘅題目都難你唔到㗎啦。咁所以之後落嚟咧，我就會獨立專注講一講點樣可以將呢一個攞到題目嘅 cone 嘅資料，然後去揾翻 sector 嘅資料啦，然後試下調翻轉題目俾一個 sector 嘅資料俾你，你點樣可以揾得翻佢嘅 cone 嘅資料啦？咁首先第一個箭嘴先啦，由 cone 嘅資料去揾 sector 嘅資料。而家咧題目咧就俾咗一個 cone 嘅所有資料俾我啦喎，俾咗我話過啦，cone 嘅所有資料就係個 base radius 同埋佢有幾高啊嘛，咁所以透過呢兩個資料已經可以確立咗成個 cone 嘅形狀係咩樣啦。咁而家知道個 cone 係咩樣啦，我點樣揾翻佢對應嘅 sector 係咩樣咧？咁其實咩叫揾翻對應嘅 sector 係咩樣咧？我哋係想知道兩個 information， 第一就係個 sector 嘅半徑有幾長，第二就係個 sector 嗰隻角度有幾大啦。知道呢兩樣嘢，其實就已經知道成個 sector 嘅形狀係點啦，知道晒成個 sector 嘅所有嘅資訊啦。咁我哋究竟揾邊樣先啊？睇翻我哋頭先兩條 equation 啦，其實第一條 equation 已經俾咗提示俾我哋㗎啦。佢話 sector 嘅 radius 大家 R 就係呢個 cone 嘅 slant height。咁我哋計唔計到呢個 slant height 啊？計到喎，我哋可以用呢一個 Pythagoras theorem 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第一樣嘢我哋已經可以直接計得到㗎啦。呢兩條邊原嚟係相等嘅，拜頭先嗰條公式係咪？相等，我哋計翻啡色呢一條邊啦。點解可以用 Pythagoras theorem 咧？因為其實呢一個係一個 right angle 直角嚟㗎嘛。只要我哋 consider 呢一個三角形，我哋咪可以用 Pythagoras theorem 計翻條斜邊咯。咁所以咧，嗰條斜邊嘅長度咧就會係 h 嘅 square 加翻 r square， 跟住再 take 翻個 square root 啦。咁呢個長度咧就會係呢一個 sector radius 大家 r 嘅長度啦。所以將呢個結果寫翻喺幅圖度，就會變成呢個樣啦。呢個 slant height 嘅意思啦，就會等於翻頭先計出嚟嘅用 Pythagoras theorem
計出嚟嘅結果啦。而呢一個 sector 嘅 radius 就會等於翻 slant height，所以都會等於 Pythagoras theorem 計出嚟嘅結果嘅。咁就將個結果寫咗喺呢度啦。OK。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想揾呢個 sector 嘅 angle，但係望翻上高兩條公式，好似都冇直接提到個 sector 嘅 angle 喎。咁雖然冇直接提到，但係有間接咁提到嘅。咁不如我哋試下用一用第二條公式，睇下會有啲咩收穫先啦。咁用咗第二條公式啦，我哋話俾我哋聽，原嚟呢個 sector 嘅 arc length S 咧就係呢一條邊，係等於呢一個 cone 嘅底嘅circumference 喎，即係佢個圓周喎。即係呢兩條線咧，原嚟係相等嘅。咁呢兩條線相等，咁有咩啟示啊？其實將個cone攤翻平佢個底係一個圓形嚟㗎嘛，係咪？我哋知道呢個圓佢嘅半徑係 r， 咁呢個圓嘅圓周當然就係2πr啦。咁因為呢兩條邊相等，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原嚟呢個 sector 嘅 arc length 都係等於2πr啦。咁而家我哋就知道呢一個 sector 佢嘅半徑同埋佢嘅 arc length。你諗下，其實我哋固定咗呢兩條邊，其實係咪某程度上我哋知道咗呢一隻 angle 有幾大啊？因為其實個 arc length 越長，個 angle 就越大㗎啦嘛。個 arc length 越短，佢嘅 angle 就越細。我哋知道咗呢兩樣嘢，基本上就已經知道埋個 angle 㗎啦。咁我哋點樣可以計到個 angle 出嚟咧？其實我哋就唔需要再睇住個cone啦，我哋專注望翻呢一個 sector 嘅形狀先。呢一個咧 theta 咧就係個 sector angle 啦。其實我哋點樣可以計得到出嚟咧？好簡單，我哋揾翻一個同呢個 sector嘅半徑一樣長嘅完整嘅圓形同佢做比較先。呢一個咧係一部分嘅 pizza 啊嘛，我哋揾翻個完整嘅 pizza 同佢做比較先。一個完整嘅 pizza 一定係360度㗎嘛，係咪？完整嘅 pizza 如果360度嘅話，呢一個 pizza 嘅圓周會係幾多咧？就當然係2πr 啦。都係個半徑啦。今次個半徑咧就唔係呢一個細加 r 咯喎，今次個半徑係大加 r 咯喎，因為係 sector 嘅半徑啊嘛 sector 嘅半徑係大加 r。咁 sector 嘅半徑頭先我哋已經揾到啦，佢咧就等於開方 h 二次加 r 二次，所以其實我哋得出嘅結果就係呢一個大圓圈大 pizza 佢嘅圓周咧係2π大加 r， 亦都可以寫成2πl 啦，因為 l 就係個 slant height 啦，又或者可以寫做2π開方 h 二次加 r 二次，三個寫法都係等於嘅，相等嘅。咁而家我就問你一個問題啦，其實呢一隻 angle 同360度佢個比例會唔會就係呢一條 arc length 同埋呢一個完整嘅圓周嘅比例咧？你諗下喎，當個 angle 係180度嘅時候，係嘛？咁佢嘅 arc length 就應該係半個圓周啦，啱唔啱啊？所以其實佢嗰個 ratio 係相等嘅噃。如果你唔明點解咧，呢度有幅圖可以解釋俾你聽嘅。我哋將其他唔關事嘅嘢掹走咗先，然後啦，將左邊嗰個圓形切開360份，然後將個 sector 將佢搭上去，係咪啊？你其實就喺度做緊啲咩咧？就係好似攞緊一個量角器咁樣測量翻呢一個 sector 究竟有幾多度啫嘛，係咪？攞個量角器測量佢有幾多度，同時你亦都測量緊究竟呢一個 arc length 佢呢一個 arc length 佔咗呢360度嘅部分有幾多個部分啊嘛，係咪？嗱，呢度每一度係一個部分嘅周長啦，圓周我哋切開360份，所以每一度我哋有一份嘅周長喺度。咁我將個 arc length 搭喺上高，咪睇到其實佢佔咗幾多部分咯，係嘛？咁所以我哋呢個 arc length 除翻一個完整嘅圓周，就係呢一個 theta 除翻360度啦。佢哋有同樣嘅 ratio 嘅。咁根據翻呢個規則咧。arc length 除翻圓周就會等於個 theta 除翻360度啦。我哋將個360度乘翻上去咧，咁其實就計到我哋想揾嘅 sector angle 啦。咁我哋最後再做少少嘅約簡，將個2π上下約咗佢，係嘛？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 theta 寫做R over L 乘翻360度啦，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sector angle 第二條公式啦喎。點解啊？因為 R 係咩嚟㗎？係個 cone 嘅 base 嘅 radius 啊嘛，係個 cone 嘅資料啊嘛。咁 slant height 係咩嚟㗎？係個 cone 嘅 slant height 啊嘛。兩樣都係 cone 嘅 information。咁因為 cone 嘅 information 係 given 嘅，所以呢個 sector angle 咧都揾得到啦。咁 OK。咁另一個我哋關於 sector 經常關心嘅嘢就係佢嘅 area 有幾大啦。咁其實 area 同 arc length 差唔多啦。我哋同樣呢個 sector 嘅 area 對比翻成個圓形嘅 area，其實亦都係同呢一個 angle 對比翻成個360個 ratio 係一樣嘅。個原理同頭先差唔多啦。我哋將個圓形嘅 area 切開360份，其實我哋就係睇緊呢一個 sector 而家佔咗呢個圓形幾多份啫嘛，係咪？咁個份數咪就係呢一個 theta over 360咯，啱唔啱啊？咁我哋就可以得出一個結論啦。成個 sector 呢一個 sector 嘅 area 就等於圓形嘅 area 乘翻一個份數360度嘅 theta 咁多份，係嘛？咁呢個就係 sector 嘅 area 嘅計法啦。咁我哋試下將入邊一啲嘢做一做弱簡先。首先 theta 係咩嚟㗎？我哋代翻呢一條公式入去啊，頭先揾到㗎嘛。將呢條公式代入去之後咧，我哋就會變成呢個樣啦。然之後360度其實可以弱㗎嘛，弱走咗就會變成派大加 r 二次乘翻細加 r 除翻 l， 係咪？咁根據翻上高呢條公式 ，r 其實係等於 l 嘅噃 ，r 其實係等於 l 嘅噃，所以咧我哋咧可以將呢個大加 r 咧寫翻做細加 l 先，變翻做空嘅 information 先，係嘛？然之後我哋發現二次方同一次方可以弱走嘅。所以最後咧就會得出我哋課本上高經常見到嘅嗰條公式啦。sector 嘅 area 就等於 pi RL， 得唔得？其實係點嚟㗎？就係經過頭先一連串嘅推導公式嘅推導得翻出嚟嘅。咁你見到啦，呢兩條公式透過摺紙得出嘅兩條公式係非常之重要㗎，非常之重要㗎。所以我哋呢一課最緊要學識嘅嘢就係呢兩條公式。記得呢兩條公式咧，其他嘅嘢咧都可以透過幾何嘅方法去推導出嚟嘅。咁頭先就示範咗點樣可以由一個空嘅 information 揾到一個 sector 嘅 information 啦。空嘅 information 就包括佢嘅底嘅半徑同埋佢嘅高度。咁有呢兩樣嘢，我哋就可以揾到個空嘅 slant height，即係個斜邊嘅長度啦，就等於呢一個 Pythagoras theorem 嘅結果啦。然後啦，知道呢三樣嘢咧，我哋就可以根據翻頭先嘅 reasoning 咧，就揾得到呢個 sector 嘅 radius 啦，揾到呢個 sector 嘅 angle 啦，最後亦都可以因為咁樣而揾得到 sector 嘅 area 嘅。咁基本上呢三樣嘢知道晒，你個 sector 就冇其他嘢可以揾㗎啦，就已經可以畫埋出嚟㗎啦，係咪？咁跟住落嚟咧，就會示範另一個方向，就係知道一個 sector 嘅資料，我哋點樣揾翻個空嘅資料啦。咁關於個 sector 嘅資料，其實咧都係得兩樣嘢嘅啫，一個就係佢嘅 radius，一個就係佢嘅 angle 啦，係咪？咁我哋就想知道啦，關於個空，我哋想知道究竟佢嗰個底嘅 radius 有幾長，同埋佢有幾高啫嘛。知道呢兩樣嘢就夠㗎啦。咁點樣揾得翻咧？我哋又可以用翻第一條公式啦，係嘛？sector 嘅 radius 就等於個空嘅 slant height。咁所以咧，呢兩條邊係相等嘅。咁呢個係第一樣 properties。第二樣 properties 啦，我哋可以利用第二個 properties 知道原嚟個 sector 嘅 arc length 就等於個空嘅底嘅圓周嘅長度啊。咁知道呢樣嘢有咩用啊？其實咧，我哋可以透過呢樣嘢揾 R 㗎嘛，揾細加 R 㗎嘛。首先啊，我哋要知道啊 sector 嘅 arc length 係點計先。sector 嘅 arc length 咧就等於一個完整嘅圓形嘅圓周嘅360分之 theta 咁多份啊嘛，係咪？2πr 係一個完整嘅圓周嘅360度，即係佢切開360份，我哋淨係攞 theta 咁多份嚇，將一個 pizza 切開成360份，你淨係攞 theta 咁多份砌翻埋一齊，咪就係呢一個 sector 咯，啱唔啱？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嘅 arc length 啦 ，S 啦。咁因為佢兩個相等啦，所以咧呢一邊嘅圓周咧都會等於呢一個 expression 嘅喎。
然後將佢攤翻平嚟睇，其實呢嚿嘢同時亦都等於2派 r 喎。r 咧就唔係講緊 sector 嘅 radius，而係講緊個 cone 嘅底嘅 radius 喎。咁所以我哋就會有一條 equation 細階 r 乘翻個2派就會等於翻 s 啦。然之後將 s 代翻做右邊一個樣啦，就會變成第2行啦。然後約咗個2派佢咧，就會得出呢一個 cone 嘅 radius 咧，就會相等於 sector 嘅 radius 乘翻360度分之 theta。咁 OK 啊？佢個推導就比較簡單嘅，所以其實比較難嘅方向咧，就係知道一個 cone去揾翻個 sector。但係你知道個 sector 揾翻個 cone咧，其實係相對容易㗎，因為你見到2-3步就已經揾得到個 r 啦，揾得到個 r 啦。咁而家望翻個 cone啦，我哋知道咗條斜邊有幾長，知道咗個 r 有幾長咯喎。三角形，直角三角形知道咗2條邊，就可以用 Pythagoras theorem 揾翻剩低嗰一條邊啦，啱唔啱啊？咁所以我哋呢一個長度，呢個高就相等於呢一個 slant height 減翻呢一個base radius 啦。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去做翻啦，係嘛？L 二次方減 R 二次方再開方就揾得到個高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就成功揾到關於呢個 cone 嘅2個 information 啦。一個就係佢嘅 base radius，一個就係佢嘅高度啦。咁咧呢個咧就係the end of 呢一個 chapter 啦。因為我哋基本上已經講晒啦，2個方向各自可以點樣做啦。咁推導咗好多公式出嚟。咁我就會想講一樣嘢，就係同學們，我哋咧千祈唔好背呢啲公式，千祈唔好背，唔好背。我哋背咗佢咧，就等於我哋冇辦法、冇機會去理解佢啦。咁所以咧，我哋要記嘅係乜嘢咧？就絕對唔係呢一啲嘅公式，反而係呢啲公式點樣嚟。咁所以就要翻去我哋呢一個 chapter 嘅原點，一開始我俾你睇過一條片啦。呢樣嘢先係大家要記得嘅嚇，我冇記。咁咧就唔好去記啲公式啦，拎張紙出嚟試下接一接，然後自己試下寫翻個推導嘅過程出嚟啦，咁你就會成功地 master 咗呢一課㗎啦。